俾大家，同埋都再提醒下大家啦嚇。咁就入正題啦。咁上個禮拜嘅操作咧都係冇乜嘅。咁咧 CVNA 咧就已經係即係中咗指示咧，就2號嘅時候咧就 stop loss 走咗啦。咁就講下啦 CVNA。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幾正常嘅指示咯。咁就係即係避免咗進一步嘅損失啦。但係呢個 trade 係唔成功嘅。咁個止損嘅 level 咧，我覺得都 set 得好合理咯。即係個 gap 嘅位咧，就因為啲 gap 就 tend to 會 fill 翻個 gap 嘅。咁所以就即係當初 set 喺度咧，就都好合理咯。咁就但係就證明佢咧就要多啲時間啦，可能要再需要啲整固先會再上啦。如果佢真係再上嘅話，咁就另外咧就一個就唔成功嘅 trade 啦，一個就成功嘅 AMAT 咧，就佢就曾經試過一啲 pullback 之後咧，咁咧佢就喺呢一個星期五嘅時候咧就 gap up 啦，就暫時咧帳面上咧就0.67個 R 嘅利潤啦嚇，咁所以咧就暫時就微賺啦，以呢兩個 trade 嚟計。咁就都冇乜好特別講啦，咁其實都好正路，即係 expect 啦嚇。咁就佢喺接近20天線嘅時候咧，就有支持，就第二日反彈咁樣啦，跟住連埋大市氣氛都 OK，咁就反彈得幾好啦。咁我嘅止損咧，其實而家都係喺翻呢一個 swing 嘅 low 度啫，即係呢條巴嘅下方啦。因為我就覺得佢有機會會再試一試20天線嘅。咁如果佢幾日後咧都 keep 住喺呢個 level 咧，咁我就會adjust 翻嗰個stop 咧喺20天線左右啦。但係而家佢就未突破成功咧，我就覺得即係 set 翻喺原本個位，就俾多啲空間去行啦。同埋咧，我就會覺得咧，即係過去嗰1個至2個禮拜啦，即係聖誕新年嘅週份咧，因為個成交量都係偏細啊。我相信同有啲人就話啦，啲基金經理咧就收爐啦，就鎖定利潤啦，諸如此類啦。咁我覺得都個原因都唔重要噶啦。總之就係即係眼見睇到個成交係細啲咧，即係對佢嘅走勢咧就唔係好有說服力嘅。無論你係跌啦定係升咧，你個 volume 唔低咧，就好容易就會被反轉咯。咁呢個咁大家都明白，因為個 order 嘅厚度嘅問題啦嚇。咁但係呢度就唔詳細講啦。咁所以就即係簡單嚟講，一個走勢。佢嘅說服力咧，我覺得係喺某個 time frame 咧，尤其是 daily time frame 咧，同個 volume 咧，通常啦成正比嘅咁樣咯。OK，然之後咧就我其實買入咗一個新嘅 position FAS，不過就我喺盤後買，所以冇同大家講喺盤中。我喺盤後買嘅FAS 咧就係呢個我介紹過啦，上條片就係3倍槓桿嘅，你當係3倍槓桿嘅 XLF 啦，就係 finance 嘅。咁咧我就見到咧收市嘅時候咧，見到呢條巴咧接近收市啦嚇，呢條嘅偏巴咧就係我所講嘅喺呢一個support 或者呢一個 breakout level 咧就有 support 啦。OK， 咁就即係佢 retest pull back 翻，但係就見到一個幾強嘅 support 上翻去，個 volume 咧亦都係大嘅。咁我就覺得唔可能係一個佢會繼續上升，因為之前都講過啦，呢個XLF 咧或者金融板塊咧，呢一個consolidation係行咗成年咁滯㗎，成年幾啊。咁就有冇年幾啊？年幾啊，係啦，超過1年啦。咁就如果佢真係咧突破成功嘅話咧，佢係一個 multiple time frame 咧就會繼續上啦。嗱，我唔知個驅動即係個 catalyst 係乜嘢啦嚇。打仗可能都係一個 catalyst 啦，或者係要再 QE， 我唔知啊。嗱，總之我認為咧乜嘢理由都好啦。佢一個咁樣嘅 consolidation 又 check out 過，又即係波幅收窄過。而家喺呢一個位做 consolidation，無論喺 weekly time frame 定 daily time frame，如果真係發生嗱，佢未必係呢一個 wave 咧就即刻上去嘅。即係我覺得呢個失敗機會咧係唔低嘅，即係可能稍為低過一半添啊。佢可能會再做一啲嘅即係再 consolidate 多陣咁樣又唔定，或者佢再跌穿啲，再跌穿一啲。再行多一個大啲嘅波段，先再咁樣上又唔定，所以就冇人估到啊！咁但係呢一個係其中一個我見到個 risk reward OK 嘅機會咯。假如佢真係就咁直接突破嘅話咧，咁我覺得係一個可以行即係唔短時間嘅 trend 啦。呢個係我嘅即係猜想啦。咁同埋都有利於咧成個即係股市咧繼續係大牛市繼續咁樣嘅。因為其實好多板塊咧，你見如果你唔係淨係睇科技板塊，呢個陣間會講啊。咁就其實都係行得幾好啦，即係 consolidate 嘅階段，我就嘅直覺或者感覺咧，或者見到嘅 consolidate 嘅時間啦，好多主要板塊講緊係一個就嚟會爆方向嘅階段咯，即係我自己嘅觀察係咁樣咯。OK，咁呢個陣間我會再講嘅。咁就即係我買入FAS 嘅動機或者係個 concept 就係咁樣咯。即係 pullback 跟住咧就見到有 support 啦，就買就係咁啦。咁啱佢 pullback 嘅位咧就係佢 break out 一個咁耐嘅 consolidation 嘅位，而咁啱又喺呢度有 support 咧，太多巧合咧，我就覺得唔可以係一個落注嘅機會啦咁樣。咁但係咧即係都係保持紀律啦嚇。我個 size 咧都係唔大嘅，都係0.6個 R 左右嘅啫。咁就如果佢真係再有啲咩特別走勢，我先再加注啦。或者到時如果真係咁咩咧，咁 bullish 嘅時候，可能又有其他嘅即係buy 嘅 opportunity 咧。咁到時再算啦。而家就入咗呢個 size。咁就所以咧就因為我啱啱收市後買入啊，咁就都個價咧就即係總之冇乜 profit 啦，就亦都冇乜損失啦。咁就另外咧 FNVX 咧，咁就其實佢就喺星期5咧就有一個大反彈啦，上翻去近乎 entry 嘅位啦，跟住又縮一縮啦。嗱，我之前咪畫咗條 trend line 嘅，嗱唔知準唔準啦嚇。咁其實你即係可以就咁 adjust 喺度，咁都差唔多啦。佢遇到 trend line 出翻落嚟咁樣咯，唔可以話佢 break out 咗啦。咁只係其中一個 sign 咧，就佢可能就 bottom 啦，就喺呢一啲位度 consolidate，然之後咧兜翻上去 maybe
但係唔知啊。咁所以我又唔會話太開心，即係只係一個整固範圍咯嚇。咁冇乜好講。但係佢即係帳面上我係就回翻唔少嘅。咁但係呢個未 realize 嘅 profit 咧我就唔計嘅。咁所以咧上呢一個禮拜咧，成個禮拜計咧我都係正負零嘅啫。唔係負咗0.5啊，因為realize 咗呢個Carvana 啦嚇，係負0.5個 R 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喺呢個咁波動嘅市況 OK 啦，都唔錯啦嚇。咁同埋 review 一下咧，我上一個禮拜嘅 watch list 咧，即係大家如果有留意到話，我個 short list 咧，我冇做任何 short 啊，但係個 short list 係完全俾人夾死嘅。如果有遇過